首批嘅粵車南下嘅遊客咧，係經過港珠澳橋咧係入市區㗎。咁其實睇到佢哋嚟到嘅時候咧，係非常之開心。我亦都感受到咧，佢哋咧第一次係揸自己嘅車經過港珠澳橋呢個國家級嘅基建呢，係非常之愉快。喺今朝凌晨嚟嘅車輛啦，我哋都會見到咧，佢哋經過港珠澳橋咧，車輛查驗嗰度咧係非常之快嘅，只係幾分鐘嘅時間咧，佢哋係可以喺車上檢。咁呢個咧，我哋正正都係透過香港嘅特區政府同廣東嗰邊咧，大家兩地嘅一個合作，可謂真係一個創新嘅一個舉措。希望咧係能夠通過我哋港珠澳大橋呢個國家級嘅基建咧，係能夠做到互惠嘅往來，從而咧能夠帶旺我哋香港嘅百業嘅。我好高興咧喺過去幾個月咧，能夠係得到咧唔同嘅業界咧嘅大力嘅支持。例如今日咧，中電聯動喺呢一度咧係率先咧同大家有個示範，佢哋能夠提供到呢啲充電嘅設施，對於一啲粵車嚟到咧係相當之重要。剛才咧我都有同到一啲嘅旅客有傾談啦，佢哋都同我講啦，除咗佢哋希望會訂到酒店，佢哋都係會過夜咧，佢哋都係關心呢個充電設施。運輸署咧喺佢哋嘅出行易嘅專業咧就提供咗咧係各個嘅地區關於一啲泊車嘅措施，同埋係一啲充電嘅設施嘅。當中咧都有清楚咧展示咧邊啲地方咧係會有提供到可以做到國標嘅一啲充電啦。今日咧我哋首批嘅一啲粵車嚟到啦，其實陸續咧我哋會喺明年嘅第一季裏邊咧，我哋會有另一個嘅里程碑，就係機場管理局咧，佢哋都會有落成咧泊車轉乘嘅停車場。到時咧我哋都會咧係能夠咧借助今次嘅一個好好嘅體驗咧，俾到咧粵車嚟到嘅一啲嘅旅客咧，多啲咧嘅唔同嘅多元化嘅一個嘅旅遊嘅體驗啦。咁以今日為例啦，其實我哋都睇到呢個反應非常之熱烈，因為其實咧喺內地嚟講咧就唔係假期嚟嘅，係一個平日嘅日子。咁而咧我哋今日咧能夠嚟到去申請咗預訂出行嘅咧，都係幾近咧係接近滿額嘅。咁而至於嚟緊呢，我哋都好會熱切期待啦，就係嚟緊嘅新歷新年，因為咧亦都係元旦嘅假期啦。咁我哋咧都會喺系統嘅對接啊、驗車嘅安排啊、宣傳各方面咧，都能夠希望令到廣東嘅居民咧能夠咧知道，同埋咧係會有對我哋呢個計劃有興趣啦。